好啦，然後到我哋嘅 brass family 咯 ，OK，brass family 就係我哋嘅銅管樂啦。有邊啲咧？有我哋嘅 trumpet，OK，即係 trumpet 即係小號啦，亦都係俗稱嘅喇叭啦。但係作為一個學音樂嘅人，就唔好笑人哋，哇！你吹喇叭，OK，喇叭牌唔係 trumpet，OK，小號，嗰啲就係 OK，即係遊行，即係嗰啲 carnival 嗰啲 marching 會成日吹 OK，trumpet，OK，銅管樂嘅。仲有 horn 啦，OK，horn 係圓號啦，圓形嘅 OK，圓形嘅物體。咁啊 trombone 啦，就係嗰支會伸縮嗰支嘢 OK，有個人吹嗰時會喺度拉住支嘢喺度向前向後褪嚟褪去嗰支就叫 trombone 啦，長號啦 OK。仲有 tuba OK，tuba 就係最低啦，咁順翻住啦，都係高至低咁樣排。咁呢啲我唔特別細講啦 OK，唯獨是你要記得先 OK。trumpet 同 horn 咧，佢哋都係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嚟嘅 OK。咁啊齋背嘅啫，冇乜特別嘅 OK。好啦，最後啦 percussion family。好，你要識嘅 ，OK， 呢度有3粒字你要識 ，OK，pitched、tuned 或者 definite pitch， 佢哋講緊嘅係同一樣嘢，咩意思咧？即係話嗰一件樂器係有音準嘅，即係話你可以聽到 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佢係有音準嘅東西 ，OK， 有音準嘅敲擊樂啊 ，percussion 係敲擊樂啊，咁而 battle 翻啊，即係 happy 同 unhappy 就係開心同唔開心啦，冇錯 pitched 對翻住 unpitched。如果 pitched 係指有音準 ，unpitched 就係指冇音準。邊啲為之冇音準咧？例如話啦，我而家敲張台，你聽唔聽到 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我哋聽到角啫喎，冇錯啦，嗰啲咪冇音準嘅樂器咯。OK， 嗰啲鼓啊，好多咪就係咯，呢啲咯，嗰啲 symbol 啊，即係嗰啲撐，你唔係諗住撐啊，冇咁多嘅 OK， 嗰啲全宇宙都係。unpitched 嘅 OK， 咁所以有得 battle 啦 ，tuned 對翻住就係咩啊 ？untuned 咯，咪有 pitch versus 冇 pitch 咯 ，definite pitch 係有 pitch， 咁調翻轉 indefinite pitch 咪就係冇 pitch 咯 OK， 咁而呢抽嘢就係呢堆啦，敲擊樂要記一記啲字啊 OK， 咁邊啲就係有 pitch 嘅敲擊樂，邊啲係冇 pitch 嘅敲擊樂啦 OK。咁啊呢啲咩木片琴、鋼片琴、鐵片琴乜嘢嚟㗎 OK， 其實咧睇落個樣係一模一樣嘅，佢哋永遠都係拎住嗰兩支嘢喺度咚，即係你音樂堂咧應該有嘅嗰啲木片琴咧，睇落去擺位好似鋼琴㗎，但係佢哋就係用兩支棍喺度敲。佢呢三個有乜分別啊？就係佢哋個材質唔同咯，一個係用木做嘅，一個用鋼做嘅，一個用鐵做嘅 OK， 出嚟個聲唔一樣，有啲玻璃做嘅添 OK， 咁啊出嚟唔同嘅聲音啦 OK， 咁好啦，但係唯獨是啦。打鼓有冇 pitch 㗎？咚有冇 pitch 嗰啲？冇喎。好啦，但係咧有一款鼓咧，佢係特別咧喺管弦樂團裏面咧，佢係有 pitch 嘅。咩咧？嗰款鼓個名叫定音鼓 timpani。嚇，打鼓喎，唔通個鼓可以打到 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唔係，係因為佢套鼓有4個，佢每個可以俾唔同嘅聲，所以佢係 pitched 嘅樂器。OK， 一個鼓俾 A， 一個鼓俾 B， 一個鼓係 C， 一個鼓係 D， 咁佢咪有4個 pitch 咯，係咪啊 ？OK， 所以咧 timpani 咧係屬於有 pitch 嘅樂器嚟嘅。OK， 如果你知道 timpani 係鼓，你就唔好合埋隻眼。OK， 一定係 unpitched，唔好意思 ，timpani 係有 pitch 嘅樂器嚟㗎嚇。OK， 一定要記得嘅。咁其他嗰啲咩乜 drum 啊、side drum 啊、bass drum 啊嗰啲，全部鼓都唔關事嘅。OK， 呢啲 cymbal 啊，即係嗰兩個查啊。鋼係咩啊？鋼唔聽係乜嘢啊？即係打鑼打鼓就係嗰個鑼啊！準備開戰啦！撐一嘢打落去一個圓形嗰個嘢咧，砰咁撐一聲嗰啲就係聽同鋼啦。Triangle 有冇玩過啊？三角鈴啊，拎住支嘢喺度叮叮嗰啲就係啦，你唔會叮到出到嚟噶嘛，係咪啊？如果有玩過，你一定要記得嘅。OK，Triangle 冇 pitch 嘅，仲有邊啲啊？Tambourine 搖鼓有玩過啦啩，拎層有玩過搖鼓啊？有啦，咪嗰啲咪冇 pitch 嘅樂器咯，你唔會喺個搖鼓可以搖到啲清咁樣出嚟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呢啲咪就係有 pitch 同埋冇 pitch 嘅 percussion 咯 ，OK， 溫書嘅啫，呢一個係 OK。咁除此之外啦，除咗呢個之外，仲要溫啲乜嘢咧 ？OK， 就要溫一溫呢啲啦。OK，voice and score 人聲，可以邊個最高音，邊個最低音，女高音 soprano， 低音啲 mezzo soprano。OK，mezzo 咧喺意大利文嘅意思就係 half， 好高音啊！呢個人我得你一半咁高音，即係我冇你咁高音啦，係咪啊 ？OK，mezzo 嘅意思係 half 喺意大利文。OK，half 可以學少少外語，咁然後再低音啲就係 alto 啦。跟住 tenor、baritone、
bass，OK， 去咗男聲部分啦。咁咧大概要知一知嘅，點解？因為佢可能問你啦，哦 mezzo soprano 高音個 soprano 啱唔啱啊？啱嘛？mezzo soprano 高音個 soprano 啱唔啱啊？唔啱咯，係咯，soprano 高音過去噶嘛，嗱咁樣有一分嘅 OK，但係你完全唔知要講乜 soprano 啊，咩 so 乜嘢啊，講乜啦，咁咪零咯，咁咪唯有估咯，唔係肯定啱咯，所以靠温書你呢度就可以好高分 OK，就係咁樣。